喺啱啱過去嘅清明節，我返咗香港參加1年1度嘅梁皇寶懺法會。師父慈悲，俾我記錄低呢幾日嘅生活片段。呢個箱呢幾日可以擺喺間房度用下。法會做足6日，所以我帶齊晒生活用品，帶埋一對家居拖鞋。呢個係我隨身帶嘅一個小藥包，入邊有魚油、有喉糖，仲有寶礦力粉。做法會人多，所以一定會戴口罩，仲會帶一啲一次性嘅浴巾，仲帶咗一個輕便嘅風筒。住嘅地方就好似我哋個心咁，一定要時刻打掃乾淨，唔可以俾啲灰越積越厚。冷氣機都唔可以放過。平時嚟掛單都會同一位大眾師一間房，瞓覺之前都會研討佛理，問佢好多問題。因為今次法會都有好多居士掛單，所以我就重新分配咗去另一間房。嚟之前買咗2支防曬，你哋知唔知道好唔好用啊？呢個盒都係你攞嚟㗎？呢個盒係我今日買呢啲嘢嘅時候佢送㗎。咁 Q 嘅呢個嘢。係啊。平時同我一間房嘅大眾師嚟揾我，仲幫我一齊鋪床單。雖然今年係第2年做梁皇寶懺法會，但我都好期待。執晒嘢之後做埋功課，就好做休息啦。喺禪寺嘅每一日都唔需要化妝，我見人之前只需要5分鐘，攞住件袍衣就去做早課。做完早課之後食早餐，聽師父開示。做法會嘅過程就唔方便記錄低啦，但我哋由朝頭早10點做到夜晚嘅5點半。雖然視頻入邊淨係記錄我自己，但係有好多師兄弟都有一齊參與。唔好以為而家係夜晚，我吹完頭之後要瞓覺，其實而家係朝頭早。做梁皇寶懺係一個非常之需要體力嘅法會，所以我令到自己打醒12分精神，一定要超專注咁做呢個法會。當年梁武帝嘅愛妻因為嫉妒之心做咗好多嘅惡業，死咗之後變成一條巨蟒。梁武帝為咗幫佢超升脫離苦海，揾咗好多高僧大德寫咗10卷經文去做法會，而呢個法會就叫做梁皇寶懺啦。結局係點？當然係一個 good ending 啦。飯堂打板啦，要去食飯啦。呢個炒麵真係超級好食，唔好以為食素會瘦啊。每年嘅清明節都會橫風橫雨，今年都唔例外。6日嘅時間過得飛快，呢個清明假期真係獲益良多啊！